各位好，歡迎收睇10月20號嘅市況短評，我羅崇博道比 Sir 啊，咁啊今日快講啦，咁啊都預計到啊今朝呢係高開成超過600點噶啦，上個禮拜五呢，港股啊跌咗641點啊，咁啊嗰日大家都知道啦，咁啊美股指數期貨係全線向下，咁啊市場都係擔心呢係中美嗰方面呢都係喺個關稅問題上呢都係比較係緊張啲，咁另外嚟講呢，美國亦都係繼續呢係停擺噶嘛，咁所以嚟講呢，就喺上個禮拜美股指數期貨 A 股跌之下呢，咁啊港股向下，咁但係之後呢，特朗普就係接受霍士財經訪問嗰陣時係話又轉口風喎。又 tackle 咯，咁就話對中國實施嘅100%關稅呢係唔可以持續嘅，而2個禮拜內呢，就確認將會同國家主席習近平喺南韓呢就係會面嘅，咁似乎呢又係為翻兩國嘅貿易戰降溫啦。咁加上呢係喺嗰個地區銀行嗰度呢，其實大家都知道上個禮拜嘅後期啦都係擔心呢都有地區銀行呢咦又疑似爆煲喎，咁但係上個禮拜五盤前呢，有啲嘅中小型銀行公佈業績呢好過市場預期啦，咁變咗大家呢對銀行業嘅貸款質素轉壞嘅恐慌情緒呢都係略為係舒緩翻嘅，咁個別嘅分析師呢認為係個別事件添，咁並未呢係整個信貸環境呢都係未惡化，咁所以呢美股三大指數係反彈嘅，咁原本嗰日嚟講係指數期貨係跌嘅嘛，咁大嘅反差之下，今朝嚟講咪高開咯，咁都跟翻夜期同呢個黑期噶，今朝嚟講呢，高開超過呢係600點噶，今朝嚟講呢係高開600零點啦，報25,884點，但係一去到呢個位呢，已經係見咗呢暫時個高位喎，咁之後升幅收窄，呢一刻嚟講呢，就都係呢好少少啦。嗱，頭先呢就升少過係500點嘅，咁而家抽翻上去573點嘅，暫時嘅高低波幅嚟講呢，今朝都係174點到嘅咋，咁所以呢，繼續觀察翻落去啦。如果睇翻個日線圖嚟講呢，我都話今日嚟講呢，比較關鍵就係呢條50天線啊。今朝高開嘅情況呢，啱啱呢就係觸及呢個50天線。哇！真係度都冇咁準喎，50天線呢，而家係25886啊，今朝呢就係開25884，一掂到之後呢，就係回落翻喺條5天線附近，5天線係淺藍色呢條啊，而家 cap 住咗喺5天線啊，同埋呢個50天線附近嘅水平嘅，你見到呢，喺一啲指標方面呢，又唔算話太差嘅，ROC 上翻零嘅中軸啦。一抽翻上去，至於漫步隨機指數呢，都喺低位超賣區呢，都有少少跡象呢，有機會個快線呢就咬腰咬翻上去。但係呢14日嘅 RSI 呢，仍然係低過50嘅中軸水平嘅，大家都留意啦。咁如果你講埋呢慢少少嘅 MACD 呢，都唔係話真係理想嘅，繼續呢係喺個紅差距嘅範圍啦，收窄嘅情況都唔明顯嘅，暫時呢一刻，所以嚟講呢，都係以一個嘅係即係整個嘅牛市當中嘅一個調整嚟去研判啦。如果有貨在手，係長線投資做強積金嘅，都唔需要太擔心話清晒啲中港股市基金㗎嘛。你始終見到嚟講喺舊年呢8月30號到而家，我哋呢個強勢綠燈呢係未斷纜過㗎嘛嚇。所以呢，真係作為長線投資，而且係早已佈局港股嘅嚟講呢，暫時唔需要太擔心。只不過啦，短期嚟講呢，我哋就如果你係玩中短線操作呢，咁你個注碼控制就要係控制翻，就唔好太進取話100萬就全部100萬，甚至乎做埋槓桿超過100%呢係買股票㗎。因為呢，喺其中一個指標呢，我哋見到有個變化出咗嚟啊，就係信報強勢股弱勢股指數啦。我哋嘅用戶都好熟悉㗎啦。
咁啊，依一個咧紅色線呢，就係強勢股指數。嗱，我哋每日咧都將咧全港超過2000幾隻股份呢，將佢係歸類，咁啊歸類為究竟佢係強勢股啊、灰色嘅橫行股啊，定係弱勢股啊？咁呢一個咧同我哋成日講嘅強勢綠燈啊、弱勢紅燈啊嗰啲嗰個嘅運算方法背後嗰個logic 咧係唔同㗎嚇，個計算方法係唔同㗎嚇。呢一個我哋每日歸類㗎，橙色、灰色同埋呢一個嘅係藍色嚟顯示嘅。咁喺個強勢股指數嘅意思咧，即係話嗰日我哋喺呢啲股票歸類為強勢股，佢當日嘅強勢股嘅成交夾埋啊，佔呢個大市嘅總成交嗰個比率啊嘛。咁喺上個禮拜五嚟講呢，嗰個比率係19.1%嘅啫。咁啊相反呢，弱勢股指數嗰個比率呢係佔大市個成交個比率呢係高到呢係22.9啊。換言之呢，即係弱勢股指數升穿強勢股指數，即係話強勢股指數跌穿弱勢股指數，變咗呢就有個利淡交叉出現啦，慢慢咧似乎咧就由呢個弱勢股嘅沽壓咧係主導個市啦嚇，初步嘅啫。嗱，如果你睇翻呢紅色嘅強勢股指數喺今年嚟講個5月6號啊係升穿嘅弱勢股指數啊，弱勢股指數就係藍色線嘅嚇。咁啊，你見到咧強勢股指數嗰陣時17.3%。當至時啊，嗰個恆指係22,662點啊，咁之後一路呢係呢個利好交叉呢，張開大口啦，咁一路去到呢個強勢股指數最高呢，去過76.7嘅，咁啊指數繼續升啦，恆指咁，但係你見到呢係強勢股指數呢，咦又係好似又未能夠突破到7月29號嗰個嘅高位喎，即係話有個背馳嘅情況啦。指數係創咗幾年高㗎啦，但係你個強勢股指數呢，一浪抵一浪背馳呢，都係唔係話咁舒服啦。咁啊，到上個禮拜後期呢，呢一個強勢股指數呢，係跌勢非常之明顯啊嚇。咁所以嚟講呢，而家我哋係觀察住啦，今日暫時呢就升咗500零點，睇下呢個強勢股指數會唔會及時咬腰，又升翻上去弱勢股指數樓上啊？否則嘅話，如果你見到繼續係維持住呢，弱勢股指數高過強勢股指數呢，我擔心呢都係個市中短期嚟講可能會比較反覆啲啦，有機會呢係扭麻花嘅。咩叫扭麻花？即係藍色線嘅弱勢股指數同強勢股指數呢，會係喺一段時間內呢係穿插嘅，咁啊變咗嚟講呢啲就叫扭麻花啦。對上嚟講呢，如果你講翻2024年，即係舊年嘅係 Q4 啊，大概係11月到至到係12月期間呢，就有咁嘅情況啦，升穿過、跌穿過、升穿過，咁嗰陣時真係個指數橙色線呢一個恆指呢係橫行住㗎嚇，冇乜方向。睇下今次會唔會係咁嘅情況啦？換言之，你話而家呢啲水平叫我做好倉，我就唔會㗎啦，因為你都呢一個指標嚟講都出咗一個唔係話咁好嘅信號啊，咁啊唔會重倉做好住啦。咁啊你話沽咩？開淡倉咩？我又唔會喎，因為你難保佢會扭麻花噶嘛，咁所以嚟講呢，就要注意翻啦嚇。咁啊市場寬度嗰啲資料呢，似乎都係高位回落些少啦。咁尤其是係中線市寬呢，上個禮拜5呢一棍跌落嚟呢，都會影響埋個中線市寬呢。股價高過50天線嘅比率呢，就急跌成6.3個百分點，落到去37.3，啱啱呢跌落去呢個支持區呢個灰色嘅位置啊。咁我哋睇下啦嚇，會唔會未來一段短嘅時間都係喺呢度浮沉住啊嚇？咁呢一度呢，最低啊嚇，呢個支持區嘅底部呢，就係30%嘅水平嘅。咁所以我哋繼續留意住呢啲指標係非常之有效嘅。好似中線市寬，你個指數一路喺10月頭上到去27,300點嗰啲水平，但係你嗰個嘅係中線市寬一路係背馳緊嘅嘛，指數上市寬落，咁呢啲背馳呢，我哋就係非常之 alert，係一啲係警號嚟㗎。咁所以呢，你節奏打得好呢，長遠嚟講啊，全年嚟講呢，都係犯錯嘅機會就會比較少㗎啦嚇。咁啊好啦，咁啊講下啲指數啦。咁啊指數頭先都講咯。
咁嗰個係指標當中咧，講埋呢個 SAR 指標都係維持住係向淡喎，6日係向淡嘅。咁啊，所以嚟講咧，如果呢一刻嚟講係繼續係受制50天線呢，都唔能夠話睇得咁好住啊。科指、國指情況亦都一樣啊。你見到科指國指咧，今朝都係一高開到50天線呢，就係落翻嚟㗎嚇。咁啊，科指啊好少少嘅，曾經係抽穿過比較多少少，而家又係呢啲位置係增持。上個禮拜五啊係急跌成超過4%㗎嘛，咁你而家彈翻3%，跌4%彈3%，梗係去唔翻嗰日嘅啲高位啦。咁啊見到啲平均線呢都係開始逐啲咁樣係曳啊，包括10天線跌穿20天線係嘛？淺藍色幾條5天線啊跌穿緊咧呢一個嘅係呢係50天線啊，咁變咗短線之前嗰啲多頭排列嗰啲形勢。咩叫多頭排列啊？好似今年9月中呢啲咪係咯，5天線高過10天線，10天高過20天，20天高過50天，全部都係整齊排列向上。喂，咁你而家都開始係破壞咗咯，咁所以嚟講呢，都係忍手嚇，有一個做法。咁另一個做法呢，你可以買個股咁，但係注碼唔能夠多咯。咁啊，股份一方面呢，今朝呢就係大家我哋 EGFQ 群組呢，好似阿 Perry Sir 呢，之前都叫大家留意下啲內險股啊。咁啊，果然真係做得唔錯喎。咁啊，上個禮拜五上個禮拜個市調整之際呢，其實呢係內險股啊，啲保險股嚟講咧，都係逆流而上。咁啊，主要都係因為之前出嚟嗰間咧新華人壽個業績靚仔啊嘛，國壽出嚟一樣係咁勁喎。咁而家預告呢，頭三季嚟講呢，嗰個嘅盈利嚟講呢，係有個盈喜。咁啊，預計呢首三季呢，最多係賺呢係超過50%咁多喎。咁呢一個係一個唔錯嘅信號，50%到70%啊，即係話最多可以去到70%啊，至少呢係增長呢係50%咁多。咁你講翻呢一個點解一個比較大嘅提振呢？就係嗱，你見到喺嗰啲分析員預測嗰方面呢，2025年呢，佢係預計係跌10.4%。嗱，當然知呢，呢一個係一個核心盈利嘅係計算嚟嘅個每股盈利。咁但係今次呢，你見到嗰個盈喜係咁強勁嘅話，好，如果你第四季個股市都係晾住喺啲高位嘅，咁你自不然呢，喺全年嘅業績有機會係一個唔錯嘅一個上升啊！嚇，咁啊同呢一個分析員嘅預測呢係遠超預期，咁啊可能呢對嗰個股價嚟講呢就有所提振。今朝啊高開6% 咁多嘅，哇！但係呢一刻嚟講呢，升幅收窄到得2% 啫喎。咁啊睇睇嗰啲分析員最新嗰啲或者外資行嗰啲睇法係點樣樣啦。咁如果你撇開呢一個盈喜呢，我哋其實喺個系統呢，喺22個分析員睇呢，16個建議買入同增持，都算係比較係集中係睇好嘅。咁但係1個建議沽出喎。咁啊平均目標價呢，就去到25.456嘅，咁啊比上個禮拜五呢，有1成1嘅上升空間。咦？但係25.456，你今朝股價都最高24.4咯。換言之呢，再上升個空間呢，已經唔係太大啫。除非你有本事呢，成班分析員都上調個目標價啦。咁所以暫時嚟講呢，始終呢升咗幾日啦，上個禮拜咁可能有貨在手呢，可能都有啲資金呢係選擇呢係食糊都唔出奇啊！咁啊今朝嚟講呢，跌得多升得多些少嗰啲呢，就係上個禮拜跌得多嘅股份啦。咁啊包括阿里巴巴上個禮拜都回得多㗎，係嘛？咁同網易呢啲其實質素都相當唔錯嘅股票嚟講呢，都係一個唔錯嘅反彈。咁但係都係彈嘅啫喎。咁啊，好似騰訊嚟講呢，上個禮拜五呢係明顯嘅對穿條50天線，今朝唔錯嘅嚇，升翻3%，睇下佢能唔能夠呢係上翻去呢一個嘅係50天線樓上一段時間啦。中芯國際咁好啦，講翻啲半導體股呢。當然之上個禮拜跌得比較多些少啦，一路反覆向下，由高位呢
係93個半咧，一路碌到落去跌穿埋70蚊。咁可見嗰個波幅幾大，亦都係跌到慢慢接近呢一個50天線嘅，咁所以有所反彈可以理解。咁啊，但係你之前呢個別嘅外資大行高盛睇到117蚊呢，就真係太過誇張啦。我哋都話啦，整體分析員都唔係睇到咁高，你又睇到咁高，咁啊影響到好多人嘅睇法。以為大行睇到117蚊喎，咁啊要買啦咁樣樣。咁但係呢，喺我哋嘅系統而家嚟講，嗱你睇到中芯國際呢，仍然係睇法呢係參差，當然之冇之前係咁參差啦。而家嚟講呢，係30個分析員睇就21個建議買入同增持，咁但係建議持有同沽出呢，都為數都有㗎嚇，4個建議沽出㗎嚇。咁嗰個嘅目標價水平呢，係有上升嘅，但係冇高到好似你高盛睇到咁高啊嘛。咁而家目標價大概60個半到啦，都係低過呢而家呢個股價。換言之，你嘅股價仲係呢係比較高少少啊，高過分析員嘅平均嘅目標價㗎。咁啊，另外估值嗰方面一路都提住啦，係明顯高過個中位數嘅。咁啊，大家都係憧憬翻，真係同以前唔同啦。你而家喺內地嚟講嘅 AI 應用場景係咁玩得咁熱嘅時候呢，對 AI 嘅晶片嘅需求啊，各類電子方面嘅晶片嘅需求呢，都係會帶動翻嗰個中芯喺內地嗰個業務個情況嘅。咁如果你講起至於一個 A 股嚟講呢，寒武紀嘅 AI 晶片龍頭啊，咁佢係做 AI 晶片設計。如果佢嘅業績好呢，其實都係帶動翻中芯嗰啲㗎嚇，因為佢唔係做 manufacturing 㗎嘛。咁你見到呢，今日嚟講呢，佢之前就係出咗個季度業績㗎啦。咁季度業績梗係強勁啦。咁中芯嚟講嗰個嘅係季度業績嗰方面呢。係如果你睇翻今朝嚟講，我哋嗰個嘅係短線出招啊，小弟嘅短線出招都提到呢，今日呢嗰個嘅係寒武紀咧嗰個嘅第三季嘅營收係增長13.3倍，咁規模淨利潤即係純利咧係增長3.9倍，咁所以嚟講呢，今朝股價係有得升嘅。你話咪升好多咁都 OK 啦，1247蚊，咁今朝最高呢都1295蚊，但係並非話呢勁到好緊要。暫時嚟講都仲係一個整固嘅格局嚟嘅嚇，咁可以留意翻嗰隻股份啦。好啦，講下最後講下黃金啦。黃金嚟講呢，就大家知道之前呢升到冇朋友啦，短短呢喺一個月間呢，就係由大概都係對每安士呢係呢一個嘅係呢係大概係3800蚊之上嘅水平呢，一路係升到最高呢成4379蚊啊，即係升咗成升咗成超過10% 咁多，咁所以嚟講呢，係非常之係厲害一個升勢。見到呢，上個禮拜五呢，其實佢係跌咗落嚟㗎啦，金價衝高回落。今朝呢曾經跌，而家就企翻穩嘅4262蚊。金價整固即係時間問題啫，因為你無論喺月線啊、日線啊、週線級別呢，都係非常之係超買㗎。14月嘅 RSI 而家講緊呢係92.4嘅極度超買水平嚟㗎。睇下喺而家嚟講個股市，美股又好似係冇事喎，好似又企翻穩喎。見翻呢係嗰個情況呢，係都係可控嘅嚇。你見到好似 DXY 美元指數嚟講呢，今朝嚟講就都係升翻些少啦。其實都係浮浮沉沉啊。依排嚟講，個美元指數跌都係比較弱啲啊。所以都係令到個金價呢係一路抽升嘅原因嚟嘅。變咗今朝啲2840嗰啲嘅 Spider 金 ETF 咧都係跟翻個金價落去。至於呢係好似係紙金、黃金嚟講呢，今朝跌咗4%啊，都跟翻呢係金價回落嘅走勢嘅。好啦，又講下係而家嚟講嗰個配置嘅情況。如果你講緊我哋信報
嗰個百萬倉咧，暫時嚟講嗰個持有嗰個現金嗰個比重咧，高達咧係4成半咁多，咁所以嚟講咧都真係咧係相當之咧係審慎嘅個睇法嚇。咁你見到嚟講咧係之前都接近一半啊，咁而家我哋今朝都係介紹翻呢個強勢股指數，今次嚟講咧跌穿弱勢股指數，大家要留意翻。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訂閱我哋信報啦，睇翻我哋嘅杜比 Sir， 咁喺100萬倉最新嘅情況，俾大家了解下。咁今年嚟講回報相當唔錯嘅，咁暫時嚟講都係緊貼住大市跑贏大市些少啦。如果個大市係跌嘅話呢，更加有機會呢係跑贏啊！因為嚟講，我哋都係打緊一啲嘅係防守啦。好，今朝呢再睇埋，好快做一個篩選啦，就係呢一個精明選股底下，我哋睇下嗰個技術分析方面呢，有幾多嘅股票係升穿50天線啊？嚇，咁50天線呢，今朝呢當然知都唔少啊，97隻升穿或者重上啦。嗰個嘅成交嚟講呢，如果你篩選翻係20日嘅平均成交多過100萬錢呢，就係就有係55隻嘅。咁如果你按市值嚟排呢，上翻50天線有騰訊啊，係中移動啊，係中海油啊、工行啊、平保啊、京東啊，係新鴻基地產啊、中海外啊、理想汽車啊，咁呢啲都上翻50天線。咁如果你當中呢，再做篩選呢，通常都可以係參考埋啲分析員嘅睇法啦。譬如至少有5個以上，而且嗰個分析員嘅佔比呢，建議買入同增持有80%咁多。嗱，咁樣篩法呢，篩剩20隻嘅咋，即係話呢啲股票嚟講呢，佢重上50天線，咁起碼呢都技術上係靚仔翻啲。咁如果亦都係高過分析員嘅嘅目標價呢，更加係唔錯啦。呢啲股票呢都係高過分析員嘅目標，仲有水位。我意思係分析員嘅目標價呢係高過嘅現價。咁包括有騰訊啦、建行、中移動、中海油、工行、京東、中海外、聯想集團、中通快遞、極兔、速遞、波司登，兗煤澳大利亞啦、德昌電機今朝都彈翻4%喎，咁都唔錯啊，走勢上都可以留意下。咁另外有海信家電啊、歸賽通橋啊，呢啲呢，歸創通橋係醫療股嚟㗎嚇，咁另外呢，有東方電器中國鐵路通訊啊嚇，即係中國通號啊，JS 環球生活同埋呢一隻嘅新特能源，咁大家都可以喺呢啲嘅篩選呢，都可以揾到呢係值得呢係去佈局嘅股票嚟嘅。好啦，今日個市況短評呢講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